你啱啱講。大家好啊！我係阿俊，啱啱我冇錄音啊，而家先開始錄我哋。同埋嗰件事，阿子呢就阿朗啦，佢就變身係 I love stars， 好似啲唔知乜鬼嘢 BB 仔嘅。你嚟呢度。My God！ 想你而家先。係啊，你有冇扣血？呢個酒店幾多菇有怪物？差唔多啦，其實下一個。哦，呢度啊，原來係。冇眼睛怪。呢度都冇。準備啊！呢度呢度。冇記錯就差唔多。有啲嘢唔知應該。注意下先，唔好攞嘢先。鬼嘢。你都行快啲，唔好行快。你識唔好？呢啲時候嚟嘅乜鬼啊？更新啊！乜鬼啊？What the fuck？呢邊？我乜鬼啊？幾時過嚟啊？我嗰個 M 死咁鬼快出嚟，咁快出嚟嘅我屌！啊個 boy， 我係咪可以買嘢嘅呢度？可以買個打火機啊！買唔買㗎你？我係買嘢。你好咩啊？我變咗，我咪聽掉嘅吉姐。我嚟。應該都佢又係衰喎，成日都將啲人唔知變亂七八糟。好好笑啊！呢啲真係笑鬼死人啊！跳下啫，你裝太多人係咁。跳山頭咧，佢就咁取消咗嘅。你自己取消個頭，你都唔想要呢個頭。我都。你需要挑攤個頭。等陣。啱啱我喺紅色嗰度，我已經冇色嗰度。咩？紅色嗰度應該冇色。唔敢啊！得吉嘅。咁樣行咧，一打開可能會有一個對咁個紫色嘅嗰個對。呢一度入邊最多嘢嘅，最多嘢咁嘅。就係呢個嘢都有用。開出嚟一個嘢，我都其實冇用嘅，其實冇用。你都快啲啦！一陣過多貴嗰啲你就要注意啦。你貪細蚊你就呢個你唔好蕩失路，你喺上面等我。你都係唔好落嚟，我跟蕩失路我成日都在死。喺上面等我。我見唔到。喺呢度。唔係呢度。點解係啊？係。呢度。阿朗，準備啦，入去啊！入去櫃桶。有。唔使光㗎啦呢度。喂，你咧？
呢度啊，跟住啊卜嗰啲一定要睇嘅，好黑啊！即係個 watch 咧係幫我哋打開埋對門嘅。唔喺呢度，我搞乜嘢啊？同埋第30對門就係，小心佢啊！好煩啊！一直有色嚟追，你記得你識玩啊嘛？好黑啊，冇燈淨。喂，Screech 啊，唔係 Seek 啊 ，Screech 啊 ，Seek 係嗰隻追人。喂，眼睛怪。又有一個咧，冇用嘅垃圾嚟㗎呢個。小心，係咪減咗你血啦？一陣有繃帶，有繃帶可以攞啊！快啲行過嚟啦，靚仔！唔到你啦。唔緊要，有光，一對門打開咗嘅應該。呢度啊！佢應該幫你加咗速嘅。眼睛怪，23對門，耷低。冇望到佢啫。又有人啦！入櫃桶！係咪啊？得啦。個蛙士又係喎。開始有色咯，唔識都有咩？28對門。色又準備嚟啦！見唔見到隻眼睛啊？上面長嘅。哎呀，阿朗啱啱第幾對門？29對門。第幾多對門啊？冇錯。魚子朗啊！你都死咗。你睇我玩啦咁。你睇下有冇睇啊？你睇。我見到好多塞嘅眼睛。準備嚟啦！要攞鎖匙啊！我就準備接受我嘅色啦，應該準備追逐戰嘅。嚟啦！真係好煩嗰隻追人啊！睇住色過嚟闖我啦！其實色都幾好嘅，幫我哋闖幾多對門，真係好快就100。喂，如果夾俾啲佢就玩過啦，佢話咩有得教模式嘅，唔識教嘅。識教，佢話可以，佢可以咧，識咧就可以咧一次就闖10對門咯，真係好，總之就好難嘅其實。你發過嚟如果簡單就 OK。啱啱第幾對門啊？唔記得咗啊！你唔係我唔係透過你嗰度咧，可以喺隔離嗰個牆壁入邊咧聽咩？係嘛？係可以。有聲音嘅咧，代表又快咯。唔記得咗啦，我仲用嗰啲咩？呢一度都可以匿埋，我記得。得你去做咩？你跳舞？做咩啊？
應該有啩。又入去，成日都入到去放腳地。啱啱第幾個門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哎呀，去咗邊度啊？條鎖匙，我唔想呢個時候用啫。件事都要留翻嘅。唔記得第幾對門啦？啱啱識38對門，39、41係咪41？應該係咯。唔係會有38對，乜屌？40對門。快啲揾鎖匙到第40，唔係啊40啦，應該40喎，唔係啊。鎖匙喺邊啊？嗰邊都係兩隻，呢度應該有藍色光係咪？係啊。邊個掉鎖匙掉地下嘅？仲踩啊！幾多號啊？邊個翻咗去嘅？唔知啊，唔睇我啊，等我一陣。快張都冇爭。有人啦！有人！我幫我打開前面嗰道門做乜嘢啫？你又唔想玩我懶得玩我直接用呢個開始。你細聲啲，可能有 ambush 㗎。開大聲啦！我係呢隻game開大聲。幫我打開咗，好好啊佢。呢啲就可能係掟住你一支。新地方嚟啊！呢啲冇見過呢啲房間。跟住以前都冇，唔識咩？啲10幾個門之後先有識咗，呢個肯定唔係識。識過爸爸喎，係咪？識過爸爸 Fort 2200關添。哦，係喎，唔記得咗呢度添。識腳喎，踎低喎咁樣。係啊，踎低。呢度其實我最高去到80到90咋，去到我就俾好多陷阱嘅，好多陷阱好難。踎低。唔記得咗。死人啦！你睇唔到嘢，要聽嘢啫嘛，係咪？耳仔同佢驗咯。呢邊係呢個熱啦，個櫃桶咧係咪就細？可能有十字架喎。唔係風台風有個綠色嗰個 M S
你飛之優，一飛咗佢啦，啱啱整咗鑊起咯。啱啱整完，就飛咗。呢度隔離咁遠，咁衰運嘅呢波揾唔到。行低行低。過嚟咗，都有聲呢度，呢度應該有啦。呢度啊，有聲啊！呢度冇有聲啊！哇，啱啱好。就喺呢度，睇唔到人啊！連天主又係攞嗰嚿嘢啊，嗰嚿嘢都要㗎。聽聲音啫，冇聲音㗎。咦？冇聲音。唔錯。呢度啊，喺呢度。唔中唔輸啊！呢度應該都有。開櫃桶唔俾開嘅，應該乜都唔俾我聽到。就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